要兩嚿粉，首先咧就2/3糯米粉，1/3就澄麵，但係要分開嚟搓咯。澄麵咧搓咧就要攞啲滾水，落少少砂糖，有豬油就落少少豬油啦，冇就要落生油咯。咁啊搓成一個麵團，分開搓。咁即係糯米粉咧都係要分開搓，糯米粉咧就要用滾水就得噶啦，就唔使話落豬油嗰啲啦。咁啊搓好兩嚿粉咧就混合埋一齊，即係兩嚿粉咧而家就要混合埋佢一齊啦。嗰個澄麵同糯米粉咧就搓到佢融埋一齊，然後先包咯。最好就有豬油咯，冇豬油就用花生油咯。個脆皮咧，咁咪係用澄麵分開咁搓咯，融合埋一齊先整咯。澄麵就係用咗少少鹹水角，咪有少少甜嘅。係啊，佢要落啲少少砂糖落去搓咯，落少少砂糖落去，同埋豬油咯，冇豬油就用生油咯。搓澄麵嗰時糯米粉就唔使。咁豬油就脆啲。係啦，糯米粉就唔使啦，都係攞啲滾水淥熟佢。哦。咁淥熟佢搓咯。豆沙咧，咪煲咗嗰啲豆淋晒咯，攞個收機隔咗啲豆沙衣咯，攞啲水沖咗佢啲豆沙衣出嚟，攞晒啲沙出嚟，咁啊變咗豆沙水啦。係嘛？嗰啲水咧，再用個布袋咧，去隔咯，攞個布袋啦，攞啲豆沙水啊，咁咪擠晒啲水出嚟，袋全部豆沙，喺個袋入邊因為豆沙。哦。約兩重咯。第一重就收機隔咗啲衣，咁你用啲水咁啊即麵咁執咁咪剩啲衣喺度咯，全部豆沙水。嗰時咪攞啲豆沙水倒上落個布袋先，咁個布袋咪擠晒啲水出嚟，個袋咪上邊成袋係豆沙咯。
快咗流嚟啦！哦。